呢人唔得啊！你再唔得，我換咗你㗎咁樣樣。我係電影嘅監製編劇文沛卿 Manny。當呢個製作要上到一個國際級層面嘅時候，早2年已經喺日本嗰度要物色到我哋覺得可以合作嘅製作方啦。籌備嘅過程係要非常之仔細同埋認真。日本嘅製作文化係佢哋必須要事前準備好每一件道具，個道具嘅每一 part 嘅 detail 係點樣去處理。對於監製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心理壓力，因為我都唔知道究竟我幾時有一日可以見到佢哋喺埋一齊去演嗰場戲。當我見到日本嘅女演員嚟到香港，終於見到我哋嘅男主角嘅時候，個激動係我覺得佢哋終於見面啦！去到拍攝現場，我又見到春風佢千里迢迢喺台灣見過一次面，跟住飛過嚟，然之後仲有竹中直人一個咁出名嘅日本演員有齋藤工去加入我哋，好多謝咁多位演員兩肋插刀去幫我哋完成呢個 project。導演係一個非常之努力去追求佢想做嗰樣嘢嘅一種人嚟，佢想拍一啲動作嘅嘢。我開始理解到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 dancer 嘅出身，佢對於音樂同舞蹈佢係非常之着迷，係佢嘅興趣都係佢嘅優勢。到我哋去籌備拍攝嘅時候，佢 storyboard 應該係我監製咗咁多部戲以嚟，我都未試過收到一份咁精緻嘅storyboard， 每一幅圖都係佢自己親手畫。今次嘅合作經歷咗好多年嘅一個成長，我哋互相對對方都好 mean， 即係我有時同佢講話，呢人唔得啊，你再唔得，我換咗你㗎咁樣樣。我想佢啲嘢可以越做越好，互相有一種佢對我又好 mean， 我對佢又好 mean 嘅一個 chemical 嘅狀態。上下啲嘢都要。